有啲鹹濕啊，你改咗佢啦咁樣，跟住先 tune 到而家呢個可愛版。我好在意啊，而家快叮叮個會限係咪？乜嘢啊？我唔想。我想講咧，我俾你嗰個 version 咧係已經 tune down 咗，因為我有去學唱歌，跟住我第一次錄咧俾個老師去聽咧，佢就話有啲鹹濕啊，你改咗佢啦咁樣，跟住先 tune 到而家呢個可愛版。首歌咁可愛，你點樣下 post？佢話你呢個有啲過分啊，鹹濕啊，跟住你去改啦，你再練下啦咁樣咯，跟住我先而家 tune 到可以喺呢個公眾場合聽嘅情況咁。我睇完知係點樣噶？你有冇 file 啊？遲啲可唔可以俾我聽？可以，我睇下，我聽。我好在意啊！而家好彩你有問佢啫，佢係啱嘅，係應該係叫佢係做乜嘢啊？我唔聽唔明啊，老細有冇唔明啊？因為咧佢係有個 R 嘅聲，跟住佢個 R 嘅聲係好難做到卡哇伊嘅咁。我覺得 R 嘅聲好難做到卡哇伊嘅人好有問題咯。係我個人嘅問題，對唔住。等下咧，我遲啲整個 short 啦俾大家咁。會限內容，快叮叮個會限係咪？乜嘢啊？我唔想。我唔想。俾你啲會員聽做乜嘢？點解我會限要擺刀燈嘅奇怪錄音？錯 Q 晒！你想聽自己入刀燈會員啦？笑死！啱啊，完全唔啱啊，錯晒啊！大家係。因為咩錄音嘅時候嘅小插曲㗎。